公司下個月打算升你職，你而家話要辭職？多謝公司咁睇得起我。sorry，我真係決定咗。喂，嗱，雖然你喺公司只不過係短短嘅2年，但係你嘅努力同才幹係大家認同嘅。你留喺度會有大把前途，點解要近呢個時候走啫？婆，你係台俾我啦。你係一個識得做生意嘅好材料，相信公司唔會想失去一個咁有聽力嘅員工。老老實實啦，係咪有第二間公司挖角？如果係嘅，唔怕講喎。我相信我哋出嘅條件一定會好過對方。我好感激公司咁在乎我，亦都好多謝阿波你喺呢2年嚟嘅悉心栽培。喺你身上，我真係學到好多嘢。Thank you。嫂，唔係教識徒弟冇師傅係嘛？真係唔好再諗，我真係決定咗，我連機票都買埋㗎啦。嚇？你打算離開英國？我屋企人需要我，而我在乎嘅人，全部都喺晒大馬。我係時候翻自己屋企㗎啦。哦，之前都聽你講過，你爹哋喺大馬做生意，你做仔嘅係應該翻去幫佢手嘅。咁唔使講啦，你嘅 lover 都係大馬。OK， 明白晒。睇嚟呢封辭職信我點都要收㗎啦，當係公司一個損失啦。多謝你啊！希望以後有機會喺生意上同你合作。一定。啲嘢都 pack 得七七八八啦，終於都可以翻大馬，可以見到佢。思晴，你好啊！食住得？唉，終於都等到你班機到英國啦。 sorry 啊 delay 咗成2個鐘至到。唔緊要，最緊要咧就係安全到。哇！你好冇誇張啲啊？一個女仔帶咁多行李嘅，你咪諗住移民過嚟英國？唔係啊，有啲行李咧係我堂妹㗎。你堂妹人咧？哦，佢做 washroom 啫嘛。咧行緊嚟啦。喂 ，hi， 思晴表哥你好，我叫海棠，係思晴嘅堂妹，係遲我出世2日嘅堂妹嘅。係。哦，乜喺英國你是不是坐这个手机去了？咩？哇，very calm，國際禮儀。真好，真甜，同下面咯。喂，食咗多啊？这个感